早晨，你今日點啊？我想叫一杯凍奶茶。呢個幾多錢？可唔可以俾張紙巾我？我聽日要返工。你食咗午餐未？呢度有冇充電位？我唔該要一個外賣盒。你鍾意食咩嘢？我哋今晚去邊度食飯？地鐵站點行過去？地鐵站點行過去？呢件衫有冇帶一個碼？我嘅電話冇電啦。你今晚得唔得閒？我想預約聽日剪頭髮。呢個字點讀？我唔明你講乜嘢。你住喺邊度？我哋幾時再見？今日天氣好熱。你鍾意睇咩電影？我嘅廣東話唔係幾好。呢個地方好靚。我聽日要早起。你覺得呢間餐廳點？我而家好攰。呢條褲太長咗。你識唔識講英文？我唔食辣嘢。請問廁所喺邊？我嘅朋友聽日結婚。你幾時開始放工？呢度嘅 WiFi 密碼係咩？我鍾意行街買嘢。你嘅電話號碼係幾多？我唔記得帶銀包。呢班車去唔去銅鑼灣？你生日係幾月幾號？我哋不如睇戲啦。呢杯咖啡太甜啦。